咩嘢啊？譬如流行一啲玩具喎，毛公仔喎，咁佢又可以接受毛公仔，佢個接受程度好大啊！呢排咧啊，好多人中意去打霹靂波喎，係嘛？咁佢咧又可以接受嘅喎，所以好豐富嘅。佢能夠咧喺佢嘅活動嗰度咧建立到一啲人脈啦，或者咧更加多嘅一啲衝擊啦，可以幫助到佢嘅事業啦。家庭啦，或者係可以喺佢個人嘅人生裏面咧，有所得益嘅時候咧，阿 Momo 咧佢就好包容性嘅，好有延展性嘅，所以你會發覺咧，我哋叫做多才多藝啊！有好多朋友咧，因為如果同阿 Momo 拍拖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樣樣嘢佢都叻㗎喎。佢又識打 golf 啦，係嘛？佢又開車又唔錯喎。跟住佢又識呢個藝術方面佢又有啲技巧喎。咁樣樣嘢佢都識啲喎，係嘛？點解啊？因為 Momo 佢好聰明，而且佢學嘢係非常之快，佢亦都好中意接受一啲新事物。佢希望咧喺透過呢啲咁多嘅一啲咁新嘅一啲事物啦，可以咧刺激到一種衝擊。所以你同 Momo 拍拖，我話俾你聽，你一啲都唔會悶嘅，係嘛？係咪好多嘅一啲新意啊？係嘛？你會睇到佢好多唔同嘅活動啊！我哋話唔會太死板嘅，佢唔因為 Momo 就係唔中意死板，就係唔中意單一，佢中意多嘢玩。係啦，好吸引到其他人，亦都會吸引到佢將來嘅一啲幫助到嘅事業家庭或者佢一啲人際方面嘅發展嘅時候咧，咁咧佢特別開心。所以你會發覺你同 Momo 拍拖嘅時候咧，你就會同埋佢啲朋友一齊拍拖，係嘛？你會識到好多唔同層面嘅人喎，係嘛？咁你揾到咧自己嘅人生嘅一個新嘅一啲衝擊咁樣樣。所以同 Momo 一齊好得意嘅，你既又好似陪伴佢，你個角色咧就唔係淨係女朋友咁簡單喎，你可能亦都係幫緊佢一個支持佢事業嘅一個好拍檔，同時間咧你又可以同佢喺一個心靈上面交流嘅另外一半，哇！跟住咧你又可以喺佢生活細節嗰度咧幫佢一啲安排打點咁，總之你會發覺Momo 嘅另外一半咧。真係好多個角色，大家都好唔沉悶嘅。咁咧，Momo 咧就特別之中意另外一半咧係好多種變化嘅。OK，咁你留意一下啦。咁好似好多嘅層次咁樣樣嘅，我哋講緊好。越嚟越有味道嘅係嘛？你同佢一齊，佢會發覺，咦，你都識喎，咦，我又識喎，咁大家願意一齊咧去接觸多啲新事物咧，因為咧 Momo 咧，記住佢係與時並進嘅一個多元化，而且新延性咧好強嘅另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嚟嘅。好啦，咁我哋睇下佢嘅顏色咧，因為有隻森林嘅綠色咁。森林綠色係咪好多層次係嘛？一層一層一層，所以咧佢同一時間咧，佢唔會表現到一個佢會有博愛啦、多元啦、包容啦。OK，佢所有嘅一啲活動佢都可以接受。咁另外一半咧，佢會希望佢有啲陪伴啦、支持啦、合作啦，甚至乎一齊成長咁成長為乜嘢？最重要啦，佢就係希望達到一個目的。就係分享佢一個咁豐盛同埋咁璀璨嘅人生，佢會俾到你一種充滿希望同埋未來嘅一種感覺係咪好充實啊？所以同 Momo 一齊咧，佢永遠都會話俾你聽，你睇下我哋將來會點啊？佢會講好多未來嘅。你哋講嘅話題咧，就係一齊溝通嘅時候咧，不妨講多啲。將來我哋嚟緊。我哋去邊度旅行啊？你去過邊度旅行未啊？咦，未喎，我哋可以去下。咦，我哋將來嗰間屋將會係點㗎？咦，你講下，將來我哋一齊做健身啦，做 gym 啦。咦，我哋可以去到做到咩程度啊？我哋一齊做瑜伽咁樣樣，好多活動，樣樣嘢佢都啱嘅。所以咧，佢係一個，亦都係我哋都話幾包容性、兼容性非常之強嘅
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喎。咁啊，講多啲未來啦，講多啲將來啦，咁咧就有好大嘅幻想空間咧，可以同我哋嘅 Momo 咧一齊咧，可以好開心咁樣樣一齊拍拖好愉快嘅。好啦。咁唔經唔覺咧，9個我哋嘅咁獨一無二嘅個性能量寶寶咧，都出咗場啦。咁我哋嚟一個簡單嘅總結啦，好吧？原來爺爺咧，佢係中意被欣賞，而且咧佢係眼光咧各方面咧，佢有自己嘅獨到嘅一啲睇法嘅。咁咧我哋特別要留意啦。佢係比較有自己嘅一套，OK？佢有自己嘅獨立思維咁我哋明白佢就 OK 啦。咁佢會比較係屬於主導性嘅寶寶嚟嘅。好，娃娃咧，佢係一個更加需要一種交流啦、理解啦，多啲去傾偈，講多啲，亦都俾娃娃多啲去表現表達佢自己嘅內心世界。你明白嘅話咧，娃娃佢真係會喺個內心深處咧講俾你聽嗰個真心話。但係記住，娃娃係需要透過言語，你愛佢唔該，你就要講愛佢啦，係嘛？即係你要講出嚟嘅。佢需要咧一種言語方面嘅一啲溝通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咧就從言語咧，我哋更加可以連結到嗰個內心嘅深處一個心靈嘅交流啦。好，Fifi 咧，佢要新鮮啦，有好多嘢新鮮感啦，佢好快樂嘅，你唔使擔心。Fifi 咧亦都係佢開心，佢就話俾你聽開心；唔開心，佢喺塊面度咧都表現埋出嚟。明唔明白？咁所以咧就好直來直往嘅，咁亦都係我哋話唔做作嘅一個個性能量寶寶。所以咧，你同佢一齊拍拖咧，你唔需要擔心，你一下就睇到佢究竟呢一個問題喺邊度啦，開唔開心啦？你可以好直接咁話俾佢聽就 OK 噶啦，或者佢咧亦都會毫不猶豫地咧表現俾你睇，咁唔需要擔心嘅。當佢發脾氣唔開心或者點嘅時候咧，一陣間佢就唔記得咗噶咯，一陣間就冇事噶，咁就冇咩隔夜仇嘅。好啦，咁Momo 啦，咁我哋佢最緊要係咩啊？穩定，最緊要係嗰種陪伴，多啲同佢一齊。我哋話最貼心嘅寶寶咧就係 Momo 啦，佢需要嗰種安全感，你多啲陪佢啦，多啲咧喺佢側邊啦，多啲去擁抱佢啦，好重要喎。佢特別咧需要咧一種即係佢問咗好多嘅問題，其實咧你愛唔愛我㗎？咁好多人都你會發覺咧，好多時呢個問題咧都係由 Momo 把口講出嚟嘅，因為佢好懷疑或者佢咧係都係冇嗰種安全感。只要你俾到 Momo 一種安全感，你多啲去關心佢，問下佢多啲陪伴佢。咁我哋嗰個感情關係咧就更加牢固啦。唔使擔心嘅，我幾時無論點都好，我都喺你身邊支持你嘅。幾好啊！好啦，Bobo，咁樣我哋話最緊要俾佢點啊？因為空間因為佢係自由自在，佢唔中意啲嘢咧勉強擺埋一齊嘅。咁佢個包容性係大嘅，咁但係咧，佢好多時佢知道自己要啲乜嘢，咁你亦都要俾翻一個充分嘅空間，Bobo。佢明白你，你明白佢，咁就 OK 啦。跟住咧，大家因為我哋話最獨立嘅寶寶咧，差唔多咁多個咧就係 Bobo 啦，因為佢係非常之需要一個自己嘅自由度嘅。係啦，唔需要管住佢啦。你唔好咁，你唔好咁，你唔需要去特登去俾一啲限制Bobo 啦。咁咧就佢等佢自由自由自在。如果大家咧兩個人相處咧都係中意比較有 me time 啦，係嘛？咁咧就你會覺得 Bobo 咧係非常之適合你嘅另外一半嚟嘅喎。好啦，爺爺啦，咁頭先講啦，佢好有吸引力啦。但係要注意喎，佢都係對體面方面咧，
佢十分之着重嘅。咁啊，亦都係佢有好 gentleman 啦，女士好 elegant 啦。咁咧就我亦都係好窩心嘅。我哋話係一個暖男啦，或者係咧好細心嘅另外一半啦。咁佢個家庭觀念咧係比較強烈嘅，所以咧我哋同爺爺一齊嘅時候咧，你放心啦，佢經常性都喺屋企嘅。你會發覺好黐家嘅就係爺爺啦。係啦，你同佢傾緊偈嘅時候咧，尤其是女士們啦，你傾緊其他嘢嘅時候喺個餐廳度咧，其實佢個心咧已經翻咗屋企唔知啲衫洗咗未咧？咁係啊，佢係諗緊屋企啲家務或者諗緊屋企嘅問題，時時刻咧都以家庭咧擺喺第一位嘅喎。好啦，我哋睇下烏湖咧，佢係講緊咩啊？深度，講緊 feel，講緊感覺。你理解我，你就會明白我點解我會靜咗落嚟，點解我咧突然之間咧就好亢奮你會明白，你明白我，你喺我側邊一個眼神，你放一杯水喺我隔離，再望一望我，夠啦！嗰種情緒嘅共鳴咧係好特別嘅，係咪一種咧我哋講緊好似一啲電影式嘅嗰種感覺啊？咁你同阿 Wowo 一齊咧嗰種愛情咧，你放心啦，一定有好多電影嘅畫面嘅。好啦，咁我哋睇下花花啦，花花咧好開心啦，佢又珍惜你，你又珍惜佢嘅時候咧，好簡單，你尊重佢嘅付出，佢就係一個守護你嘅天使，而且咧佢亦都唔計較自己咧付出咗幾多，即係無怨無仇，亦都係咧無條件嘅付出嘅另一群嚟嘅喎。所以咧你話係咪你中意有一種被愛嘅感覺咧？花花呢個寶寶咧係十分之即係貼心亦都非常之適合你作為另外一半嘅個性能量寶寶，係咪相當之好啊？呢個情人係嘛？好啦，咁我哋睇下 Momo 啦。Momo 咧，佢要嘅係同佢一齊成長，佢又中意搞呢樣，又中意做嗰樣，好多我哋叫做百足咁多爪，樣樣嘢佢都啱嘅，佢個可能性係好大嘅。所以你要記住，如果你能夠中意接觸好多新事物啦，擴闊你嘅人際關係啦，或者係一啲未來嘅個憧憬啦，咁咧你同 Momo 一齊咧，你會十分之開心啦，因為佢真係可以將一啲冇可能嘅嘢變成有可能，跟住佢再話俾你聽。將呢件事完結咗之後，佢同一時間佢做緊3、4、5、6件事，跟住咧一咁樣將佢實現。呢個就係 Momo 最中意同佢另外一半可以你同佢一齊手牽手，亦都可以喺佢個生活路咧各方面咧都可以同佢一齊分享嘅一個人喎。咁係咪我哋都話好唔得閒係嘛？咁冇錯啦 Momo 就係啦，佢幾時咧都係好活躍嘅，咁咧就亦都好有層次感嘅。我哋話做事咧都係好多姿多彩嘅，好豐盛嘅人生。咁你中意咧呢一種咁有挑戰性同埋未來好有憧憬嘅嗰種感情生活咧，咁 Momo 就非常之適合你啦。好啦，咁我哋咧9個個性能量寶寶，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咁多位朋友，你哋有冇download 我哋嘅 APP 咧？咁呢一個 Apps 咧，就係我哋透過蘋果啦，同埋 Android 啦，都係免費提供俾大家㗎。咁陣間都會詳細同大家講講啦。咁盡快咧 download 呢個 APP。咁我哋知道每一日咧俾你嘅一啲advice 啦，係啦，包括喺事業啦、愛情啦，同埋你每日嘅能量方面咧，同埋咧佢亦都透過 AI 人工智能咧，可以提供一啲適合你學習嘅一啲課堂俾到你嘅喎。咁唔好錯過咯喎。